跟住落嚟咧，我就要表演一個唔同啲噶啦。咁咧我就想又係請啲觀眾喎，請啲觀眾。咁咧就等我揀下先啦嚇，俾啲觀眾落台揀，舉下手啊，俾啲反應啊！我哋今日一齊玩啊嘛。邊度啊？有邊個未上過台？小朋友呢個舉好耐喎，又揀你啊！ OK， 好先。Hello， 掌聲啊，唔該。小心啊！好啦，你叫咩名啊？陳卓林係嘛？陳卓林 ，OK， 你幾年班啊？1年班 ，OK。今日邊個同你嚟啊？媽咪啊 ，OK， 得。好啦，咁咧就我而家咧就會做一樣嘢，咁咧就首先攞咗啲嘢出嚟睇下先啊。咁咧就好，我哋今次咧就需要用到呢一樣嘢。咁呢樣嘢咧就平時大家玩咧都會有用過㗎啦。咁我諗而家大家都唔會陌生嘅。咩嚟㗎呢啲？花牌係嘛？啤牌真係 OK。咁咧首先我 show 俾大家睇先。而家咧牌裏邊而家一沓牌啦，隻都唔同係咪？隻都唔同 OK。OK 得。好啦。咁跟住咧，我而家會做一樣嘢喎。首先洗下佢先啦 ，OK。你玩過跑跑未啊？未玩過，咁啱啦，未玩過，今次玩啦開始。咁咧而家咧，我有樣嘢喎，想你幫我就係啦。我洗完之後咧，我而家就慢慢咁樣將佢散開一紮牌 ，OK。而家麻煩你，你而家舉起手指啊 ，Yeah， 隨便指一隻，隨便指一隻，隨便指一隻，得。呢一隻你指實先，呢一隻你改唔改變主意先嗱？我伸咗出嚟。唔改變主意，呢一隻係嘛 ？OK， 俾鏡頭睇得清楚。OK， 指呢一隻 OK。好啦，開嚟睇下先，記住佢咩嚟㗎？紅心五係嘛？紅心五 OK， 紅心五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就將佢放翻落去，清楚 ？OK， 放翻埋。咁而家咧好簡單一樣嘢喎，就係只要我俾一啲魔法 magic， 你知唔知做咗啲咩啊？個魔法就會產生㗎咯喎，自動會產生㗎喎，知唔知係咩啊？大家睇睇，各位觀眾，女6、5、3，呢個梅花5啊，3、2、4、煙9、10，你隻紅心唔見咗喎，消失咗喎。OK，thank you。好啦，消失咗咁去咗邊咧？你企嘅先，去咗邊咧？梗會去一個地方嘅。我想話俾你聽，去咗邊 ？OK， 消失咗。好啦。消失咗嘅時候咧，我哋呢度有個袋，我而家伸出嚟俾你睇下先 ，OK， 清楚，冇嘢係咪 ？OK， 望一望，冇嘢係咪裏邊？好啦，當你確定冇嘢嘅同時咧，我哋再做一樣嘢咯。你頭先識唔識個魔術咒語啊 ？Magic 啊？不如我幫你啊，揾呢個，揸住呢個。敲，喂，得，攞啲嘢出嚟，有嘢㗎啦已經。咦，真係喎，咩嚟㗎呢個？有朱古力罐 ，OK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我頭先揀嗰隻，你揀嗰隻牌咧，已經係轉移咗落呢個罐嗰度嘅。啱㗎啦，就係你選嘅牌嚟㗎。你打嚟睇下，一定啱嘅，打嚟睇下。係啊，打開就咁打開㗎。呢個係我 friend 同你搞下笑嘅啫，而真係嘅喎，裏邊睇咩都有啲嘢啊！俾個鏡頭睇一睇，裏邊有張嘢喎，你攞出嚟啊！嗱，裏邊嗰隻咧一定係我揀嗰隻牌嘅，就係你選的牌。OK， 你打嚟睇啊，一定啱嘅，打俾全部現場觀眾嚟睇。寫住咩？你選的牌 ，OK， 俾啲掌聲我。講笑啫嚇，啊呢 part 咧純粹係搞笑嘅啫。呢隻係咪你隻牌啊？唔係啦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真正嘅魔法其實已經係出現喺你度。麻煩大家而家抄下你哋身上嘅物品。頭先阿小妹妹揀嗰隻牌紅心5就會轉移喺你哋其中一個人身上。大家抄下先 ，OK， 睇下有冇？ OK，check 下有冇啊？你手袋啊、銀包啊、褲啊、衫裏邊有冇啊？咦，真係有啊！後邊嗰個觀眾
舉高個牌睇下先。耶！係咪你揀嘅牌啊？呢隻係啊。OK， 我攞翻隻牌上嚟啊，佢俾我。OK。Thank you。OK， 就係你揀紅心5 ，Thank you。